400啊！喂，有啲咩特價咧？今日佢喺度呢度，正啊啦！雞蛋，呢隻可能靚。兩個魚蛋啊！哇，正！哎呀，呢啲啊，正嘢。年糕啊，哇！年糕靚。鳳梨魚片啊，哇！正啊，呢度鳳梨魚片。哇！水餃。哦，呢個三餐。牛孖筋，真係孖筋啊！黐孖筋，雞中翼嘅牛仔骨啊！骨尾龍骨，8蚊9蚊喎 ，OK 喎。雞10蚊隻，OK 啦。冇啦，鵝咧就成隻嘅鵝都係9蚊隻。夠晒大隻鵝啊！呢啲哇，喂，犀利哇，都唔平喎，哇，米隻包到都成6個皮，61蚊。羊腩啊9蚊，呢嚿羊腩好犀利啊！哎呀，油條啊！哎呀，年糕、油條，全部喺晒度啦。饅頭啊，呢個饅頭晒。呢隻 OK 啦。湯圓啊，呢啲湯圓啊，有鹹餅啊。春卷啊，哇！蔬菜春卷，犀利就呢隻啦，隻拉啊，都係呢個價錢。就呢啲啦。豆腐靚啊！豆腐呢一隻豆腐，哦，隻豆腐都賣平啊！今次有機豆腐，哇！呢支仲正，全部都賣。唉，全部都減價。兩個，哇！兩打5蚊，哇！呢隻，哦呢隻就我平199啫大佬，哇199啊呢隻，哇平啦啩，18隻2蚊，唉個仔平啦啩，10犀利嚇？細粒啊！實啦，呢個都係1打個半啫嘛，特大咯喎，已經佢講
特價嘅人哋嗰度珍寶10蚊90隻啊！哦，咁犀利！唉，真係咪話？唉，今次啲雞搞唔掂啊！雞蛋平晒啦已經。唉，大佬，今次啲雞蛋啊，攞嚟醃鹹蛋，今次有冇得傾啊？呢次仲唔大鑊，係嘛？哇！呢個2個有機咯嘛，有機都平啦。呢隻，喂，係喎，鹹蛋都平啦今次。喂，林生記都講唔掂啦今次。唉，嚟啦，冇晒喺度啦，唔怪佢啦，全部都平啊！哎呀，今次大鑊啦啲蛋。哈！食蛋算啦今次。哦，溏心鬆花皮蛋啦，今次你仲唔平到真係。喂，螺絲粉啊，哇！柳州螺絲粉翻嚟整咗個，翻嚟食得好喎，正嘢嚟嘅喎，3啊幾。金沙魚皮餃啦，哇！又輪到呢隻啦。呢一種魚皮餃應該啦，哇，夠晒勁呢啲魚皮餃。哦，羅粟米，正嘢喎，呢個七彩都減價啫，七彩咪呢隻咯，七彩呢隻。啊，唉，呢啲啊雪條啊啦，雪條都減啦。雪條都減啦，你真係買果喎，你真係，切仲唔大鑊？呢隻仲勁啊啦！哎呀，有一樣啊，你真係買話個雪條都減啊，買夠啦！呢啲真係正嘢嚟㗎啦，哇！開咗到啦，真係犀利！呢啲啊，都係打火鍋嘅。火鍋，整一鑊就搞掂。真係鴨蛋啊！哇，幾多隻啊？哦，都係中國出嘅。你個有單品喎，喂，呢隻就係啦。very good 啊！小籠包，一日3餐，小籠包系列，呢次仲唔大鑊喺晒度啦，全部小籠包喺晒度啦。哦，水餃有幾隻嘅？呢隻就係又係水餃，呢隻大啲，大粒啲。旺財啊嘛，呢隻咯，韭菜哇，真味豬肉水餃，哇，真味啊啦，正啊，好幾款添啦〜